Diamond Princess 一聽個名就知道係公主郵輪旗下嘅郵輪啦。呢艘10萬噸級嘅郵輪，同佢個名呢真係襯到絕啦！豪華嘅裝潢，直頭靚到好似公主住嘅城堡一樣。以鑽石嚟命名嘅船真係襯晒我，單係船嘅外觀就已經咁吸引啦。Jerry， 你又話帶我食好嘢嘅，我好肚餓啦。唔使心急，依家咪帶你去咯。呢間日本餐廳好出名嘅，你想食乜嘢新鮮魚生都有啊。除咗日本餐廳，仲有美式、墨西哥式、亞洲風味餐廳。食完飯仲可以去 disco 跳舞啊！大家有冇發現郵輪上面有好多日式嘅風格設計？呢種日式湯屋真係好似去咗日本度假。Catherine， 船上有咁多娛樂設施，包你實中意啦！船入面嘅設施好似電影院、時裝店、珠寶店、酒吧，真係咩都有啊！下個假期未諗到去邊，不如就上 Diamond Princess 度假啦！